你可能唔係一個種族主義者，你亦都可能唔係一個性別主義者，但你可能係一個物種主義者，覺得唔同嘅物種之間係有差異嘅，而我哋唔需要一視同仁、平等地對待每一個唔同嘅物種。而呢種諗法咧，甚至你唔係好自覺地咁諗過，你會覺得係好理所當然，好 take it for granted。今日咧 What I Read 系列，我就想講下 Peter Singer 嘅 Animal Liberation 入面講嘅 Speciesism 物種主義。咁嗱，眾所周知啦 ，Peter Singer 就係呢個提倡動物權益好重要嘅一個人物啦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喺呢方面嘅哲學家啦。咁咧，但係大家可能未必知道咧，就係其實佢提出咗一個好重要嘅概念，就叫做物種主義。佢甚至就係話我哋其實人啊，依家有好多人其實不知不覺做咗一個物種主義者。咁咧嗱，我哋就會逐步講落去呢個物種主義到底係乜啦。咁而喺呢本 Animal Liberation 入面咧，其實佢就好早提出咗，我哋要平等咁樣對待唔同嘅動物。而呢個概念咧就係 equality 啦，平等。咁咧，但係所謂嘅平等係咩意思咧？嗱，我哋就咁諗咧。如果話我哋要平等對待每一種動物，咁好奇怪嘅。因為第一啦，我哋本身已經會覺得點解憑乜嘢動物要俾我哋平等對待咧？佢同我哋唔同嘅喎，甚至乎就係我哋會覺得如果平等地對待動物，好似會有一啲好荒謬嘅結果出現。例如我哋人有投票權啦，咁你唔會話隻狗有投票權㗎。甚至乎咧，可能我哋去到第二啲範疇，例如可能喺性別嘅範疇，你會覺得點會平等地對待每一個性別嘅人啊？例如女性可能有呢個生育嘅能力，然後咧佢哋會有產假。咁如果我哋話男女要一視同仁嘅話，咁點樣啊？咁唔通男人又有產假咯？所以咧，我哋呢度講緊嘅平等咧，並唔係講緊所謂嘅一視同仁，要一模一樣嘅方式對待每一個人。你有嘅我都要有，佢有嘅我又要有，並唔係咁樣。我哋要諗嘅咧，其實係一種所謂 equal consideration 平等嘅考慮、平等嘅考量。因為其實每一個唔同嘅物種啦，甚至唔同嘅性別啦，其實佢哋真係可能有一啲差異嘅，而各自嘅需要都唔同。我哋唔係講緊咧，因為大家都係人，或者因為大家都係唔同嘅物種，因為大家都係動物，所以咧我哋要對待大家一模一樣。我哋講緊嘅咧，只係要考慮每一個人各自嘅需要，而你嘅需要可能係唔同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按翻你嗰個需要咧，嚟用翻一個適當嘅方式對待你。咁所以咧，就算人有投票權咧，狗唔一定要有嘅。就算女士咧有呢個產假咧，男士都唔一定要有嘅。所以咁樣的話咧，平等呢個概念咧就唔會顯得好矛盾或者好奇怪啦。咁但係啦，我哋就可以再問落去啦。喂，你憑乜嘢要求我哋咁樣去對待每一種動物先？咁咧，而 Peter Singer 就話啦，其實好多時我哋覺得唔應該咁樣去平等考量每一種動物咧，其實可能我哋係犯咗呢個物種主義嘅。而呢種諗法咧，其實佢就會覺得同呢個所謂嘅性別主義啦，同埋呢個種族主義咧，其實係好相似嘅。好多時啦，啲性別主義者啦，或者種族主義者咧，就會覺得其實唔同嘅性別或者唔同嘅種族啦，其實真係事實上有一啲差異嘅。而咧，我哋講緊平等地考量每一個物種、每一個人嘅時候咧，我哋並唔係建基於喺每一個個體咧，真係完全一模一樣而嚟講，我哋追求平等嘅。就因為我哋事實上真係見到我哋，如果例如淨係講人先算啦，我哋會見到咧，無論可能嗰個身高啦、身形啦、可能道德上面嘅能力啦、智商啦，各方面其實我哋都真係充滿住差異嘅。甚至咧就係唔同嘅個體之間嘅差異咧，可能唔係平均分佈嘅。而呢啲嘅差異咧，可能真係嚟自一啲基因上面嘅原因啦，又或者可能係後天嘅原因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係建基於我哋真係要一模一樣的話咧，似乎我哋冇辦法喺呢個位度講到平等啊。因為如果我哋要求真係個個人事實上一樣咧，然後我哋先可以講到平等的話咧，咁反而我哋可能有理由就係話，既然你智商同我智商唔同，我哋應該更加有理由唔同地對待唔同嘅人啦。就係因為你智商高啲，我智商可能低啲，咁你可能有理由奴役我嘅喎。所以其實呢種想法咧 ，Peter Singer 就會覺得好危險嘅。就因為咧，可能我哋真係有一日咧，科學上發現到，咦，喂，原來真係咧，先天地唔同人真係有一個好明確嘅差異，咁我哋就真係好難追求到平等啦。所以咧 ，Peter Singer 就話，其實我哋今日講緊嘅平等，我哋追求緊嘅 equal consideration 同等嘅考量，其實並唔係一個建基於事實上大家都平等嘅概念。所謂追求平等，其實係一個道德嘅概念，講緊我哋應該點樣對待唔同嘅人、唔同嘅性別、唔同嘅種族、
唔同嘅物種。而呢個咧係一個關於應然嘅概念、道德嘅概念。我哋點樣做先啱咧？點樣做先係應當咧？我哋會覺得只要你係一個人的話咧，我哋會覺得有一啲基本嘅尊重啦，或者一啲基本嘅態度啦，我哋係應該咁樣對待呢個人嘅。所以你會見到其實我哋平日講點樣對待一個人，我哋唔係因為佢嘅能力，或者因為佢嘅性別，或者因為其他種種嘅條件，我哋係因為佢係一個人。咁所以咧，你會見到例如我哋今日講追求性別平等啦，或者今日講追求種族平等啦，我哋都會覺得就係因為佢係一個人，佢就 deserve， 佢就應得呢一啲咁樣嘅對待。而但係好多時咧，啲種族主義者同埋性別主義者就犯咗一個錯，就係佢哋覺得正正因為我哋嘅種族唔同，我哋嘅性別唔同，而甚至乎可能連帶啦，佢覺得有某一啲嘅能力啦，或者各方面嘅差異係有唔同嘅，而因此咧，佢哋就覺得可以唔平等咁樣對待唔同嘅人啦。咁甚至乎可能可以對佢哋更加差。而咧，其實咧，物種主義者犯嘅錯咧係非常之相似嘅，而佢哋都會覺得就係動物同我哋人類唔同㗎喎。喂，我哋人類各方面可能優秀咁多、出色咁多，我哋就可以隨心所欲咁樣對待佢哋啦。咁當然啦，後尾我哋根據一啲科學嘅研究，其實發現咧有好多人類有嘅能力咧，其實動物都可能有。當然啦，可能個程度唔同，但我哋就唔係一個質嘅差異，只係可能一個 matter of degree 上面嘅差異。只不過咧，可能大家都有一定嘅智慧、一定嘅聰明，但係咧，不過動物顯現出嚟嘅聰明未必有我哋咁高。不過咧，我哋好多時嘅某一啲嘅科學嘅研究啦，其實我哋會見到就係動物做到好多我哋人類都做到嘅，甚至咧動物都有同理心嘅喎。不過點都好，其實有冇呢啲事實咧係唔重要嘅，因為我哋嘅平等概念就唔係建基於喺呢啲事實上嘅一模一樣。而 Peter Singer 作為一個效益主義者啦，就係覺得只要其實你有感痛嘅能力，我哋就應該考慮你會唔會痛，而我哋就會覺得痛係唔好嘅，有啲唔理想嘅嘢，所以咧令到人哋痛其實就係一啲唔道德、唔應該嘅嘢。而佢就會話啦，其實你諗下喎，動物都會咁痛嘅喎。但係你就只不過僅僅因為佢同你嘅物種唔同，於是咧你就會覺得佢嘅痛我哋唔使理啦。但係你諗下，喂，佢都會痛，而痛明明係唔好嘅話，點解我哋施加喺人類身上嘅痛就覺得唔應該，但係施加喺動物身上嘅痛就覺得冇乜所謂，覺得係可以嘅咧？咁樣就係犯咗一啲種族主義者同埋性別主義者成日犯嘅錯，就係因為僅僅因為有一啲嘅事實上面嘅差異，而覺得可以唔使考慮其他嘅對象咯。嗱，你聽到呢度咧，你可能會覺得好天方夜譚嘅我哋居然要道德考慮埋啲動物，而的而且確我哋今日咧，事實上就係我哋真係覺得動物咧，好似同我哋真係唔同嘅，所以我哋平日啦會攞佢哋啲皮毛啦，跟住然後會食佢哋嘅肉啦，甚至攞去做好多嘅動物實驗，而我哋會覺得呢啲 practice 咧，呢啲實踐咧係非常之理所當然嘅。但係其實你又咁諗喎。其實咧，早翻可能講緊100年或者幾百年前咧，我哋都會覺得唔同膚色嘅人，我哋奴役佢啦，我哋覺得好理所當然。甚至我哋會覺得咧，同我哋性別唔同嘅，可能例如女性啦，我哋會覺得佢哋係低等啲㗎啦，我哋會好理所當然咁諗啊。其實當時都冇人考慮過要道德考量呢啲對象㗎。所以咧，今日好天方夜譚嘅嘢，其實喺當時都係一樣㗎。而但係我哋人類嘅進步，往往就係建基於打破一啲我哋舊有嘅常識。所以如果係咁的話，會唔會我哋有一日真係進步到就好似今日咁，我哋覺得咦，男女咧應該需要平權啦，而甚至咧可能種族需要平權啦，甚至發展到就係物種都需要平權咧？咁當然啦，我哋今日距離呢一步咧都係非常之遠嘅。不過啱啱我只係想提出咧，其實呢一步係咪真係咁不可思議咧？其實都可能未必嘅。咁當然會有啲哲學家咧會反對 Peter Singer 講嘅物種主義啦，亦都有啲人咧會提出，就算我哋要考慮埋動物，但係咧我哋嘅嗰個道德嘅基礎咧都會唔同嘅。咁咧，所以咧其實仲有好多種關心動物嘅道德立場嘅。咁今日咧就只係介紹 Peter Singer 喺 Animal Liberation 入面呢本書其中一啲好少嘅想法。咁唔知大家又點樣睇咧？唔知會唔會衝擊到大家嘅思維咧？咁咧，如果下次有機會咧，又會再介紹下其他關心動物嘅立場。咁我哋今日呢條片 What I Read 咧就去到呢度先啦。再見咁多位。